今次過嚟東門咧，就主要就係過嚟呢個深圳巧克力博物館嘅。咁樣喺10幾年前咧，都曾經去過台灣嘅淡水嗰邊嘅巧克力博物館啦。咁今次嚟睇下深圳新開嘅有咩唔同先。咁佢而家咧，佢呢個博物館咧係免費參觀嘅。一入到嚟咧，就唔睇好濃郁嘅朱古力。咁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朱古力做嘅，咁一個火箭啦。咁樣咧喺隔離咧就仲有個戰鬥機，呢個航空母艦。咁喺航空母艦下邊咧就做成一個朱古力帽。咁樣咧，呢度就係一個咧由朱古力做嘅太空人，好似太空人主嘅。咁有啲星球啦，咁另外有啲太空基地啦，咁啊太空人啦，呢個人造衛星啦，咁啊仲有火箭啦，等等咁樣嘅，咁都做得。佢呢支火箭咧，佢仲印住中國核天。咁除咗太空人之外咧，亦都做咗一啲電子科技。咁譬如嘅話咧，仲有咧機械人啊、電子狗啊呢啲咁樣嘅，做得都非常之逼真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個世界之窗咁樣咧仲有隔離呢個嘅恆信大廈。當然唔少得嘅，深圳好出名嘅呢個摩天輪啦，同埋咧呢個春筍嘅，做得亦都非常之逼真。咁咧呢邊咧亦都有一個機械手啦，同埋一啲深圳主要嘅出名建築。機器人啦，好多嘅建築佢都整得非常之逼真嘅。呢度一隻咧朱古力兔，唔知同兔子有冇關嘅咧？哇！上面呢度有一隻飛鳥啊，定係飛雞啊？定係鳳凰咧？呢邊咧亦都又有一隻機械電子寵物咁樣嘅。呢個咧就係上身機器巧克力雕塑群嘅。一隻好大隻嘅恐龍。咁啊呢度亦都做一隻機械馬，上面有個騎師，有個仔喺度咁樣嘅。跟住咧呢個咧，唔知係咪機器人打籃球啊？佢做得非常之特別嘅。咁樣咧，佢呢度上邊咧，佢個機器手咧。係仲要喐添嘅，好犀利嘅科技咗啦！好多小朋友玩得幾開心，批官談成啦。
佢到底唔知係咪真係用白切雞嘅豆苗整成嘅咧？仲有咧喺深圳好出名嘅南山荔枝，佢都用朱古力整嘅。我相信呢粒荔枝咧一定咧咁樣咧，佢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機器人台嘅。咁樣呢邊咧就係呢個華夏雲珍啦。首先嘅咧呢個就係呢個韓國嘅車，都做得非常之逼真。咁咧仲有一個好出名嘅北京傳統手藝啦，景泰流用朱古力做成嘅唐代嘅女兵馬俑啦。咁仲有東漢時期嘅呢個銅錢牛嘅，都用朱古力整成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個就有一個叫做春晚間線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啲好得意、好特別嘅擺件，咁佢亦都用朱古力整飾咗。咁樣咧，佢呢啲畫咧，亦都係全部由朱古力整成嘅，非常。咁樣咧，呢度其中一幅咧就係非常之出名嘅蒙羅麗莎，咁亦都由朱古力去組成嘅。呢個就係位於深圳東門嘅朱古力博物館。咁樣呢個位置咧就係朱古力產品啦。咁望落去咧都好大好多嘢賣。過年嘅話咧，個個都一定最中意嘅朱古力金魚帽咯，好得意嘅熊貓朱古力。呢個咧如果聖誕節攞嚟做聖誕禮物咧，一定啱晒。哇！呢度咧就好多七彩嘅朱古力，咁啊43蚊錢。望到咧呢個好多人食，望到都已經開心啦，唔好話食。呢啲咁精緻嘅朱古力花束咧，送俾女朋友或者送俾老婆一定開心啦。咁或者送俾屋企人媽咪啊嗰啲咁樣咧，亦都非常之合適啊！佢裏邊咧亦都有得到好多嘅獎座，咁絕對可以放心。咁呢度仲有一啲手裝嘅朱古力咯，咁啊亦都可以試。呢度亦都有好多手裝嘅朱古力。巧克力免费的，也可以变成胶。顏色好靚嘅，呢啲文創嘅朱古力亦都整得好精緻，買咗都唔捨得食。以深圳為主題嘅朱古力啦。亦都好特別嘅組合。嗰啲朱古力畫咧，亦都做得好靚，買咗都係唔捨得食。以星球為主嘅朱古力啦，做得好似真嘅星球咁樣一樣。動物朱古力咧，小朋友見到嘅話咧，就一定好開心。呢度裏邊咧，仲見到咧，我都仲有人咧喺度整緊呢個朱古力，非常之認真，非常之衞生。咁樣咧，佢有啲朱古力咧，都仲可以減埋度數嘅，適合唔同人嘅甜度嘅。呢盒咧就可以送俾媽咪嘅朱古力啦，隔離咧就可以送俾老婆嘅朱古力，仲有送俾女朋友嘅朱古力，男朋友嘅都有，仲有小姐姐啦、閨蜜啦、朱古力都有，仲有咧送俾老師都得嘅。咁樣呢個小紅禮盒咧，送俾老婆女朋友咧，亦都非常之啱。咁佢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好特別嘅新潮朱古力。
12生肖嘅一首。佢呢度咧就用前物嘅一啲唱機朱古力，咁到底係咪真係會放到歌出嚟咧？同埋嗰首歌咪周慧敏嘅靈前物語咧？咁樣呢啲咧就比較普通包裝嘅一啲朱古力啦。佢呢個小籠包朱古力咧，亦都好特別嘅。呢度咧仲有啲名畫朱古力啦，或者呢個以前古代中國皇帝嘅一啲朱古力咁樣都有嘅。咁樣咧，除咗12生肖朱古力咧，12星座嘅朱古力佢都有嘅，非常之細。咁咧亦都仲有一啲深圳著名景點嘅朱古力喎。買嚟送俾外國嘅朋友咧，一定好合適。呢個咧就係另外一款嘅12生肖朱古力啦。咁樣咧，出邊天氣咁熱咧，佢呢度咧亦都有雪糕賣嘅。咁咪行得熱啦，行得攰可以食翻杯雪糕嘆下。佢呢度有個朱古力機，仲流緊朱古力喎。咁樣咧，你咪仲可以望到咧，佢有好多嘅款式嘅朱古力嘅。整到好似幅畫咁樣好靚，有一大塊嘅咧，即係小件嘅咯。咁如果咧屋企人咧中意打麻雀嘅，一定要買翻個麻雀朱古力嘅。仲有好多嘅花朱古力咧。咁呢度仲有其他一條朱古力。一路玩一路咬住成個朱古力咁樣食咧，就非常之甜，非常之爽。咁樣如果選擇唔到咧，佢亦都有一啲配好嘅禮盒裝可以賣嘅。後邊嘅動畫亦都非常之分明。佢咧仲可以 DIY 咧自製呢個樂都得嘅，非常之貼心。咁佢呢邊咧仲有一個咧。佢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啦，朱古力做嘅冰箱盒啦，都好特別好靚嘅，非常之多款唔同造型嘅冰箱盒。當年咧，仲有好多近年最浪漫呢一款景點地標嘅冰箱貼。冰箱貼之外咧，咁都仲有一啲掛飾嘅。掛飾之外咧，鎖匙扣亦都有好多，仲有一啲好特別嘅對白，做得非常之貼切，非常之特別。哇！見到咁多財神咧，今次一定快。一對發財啊！見到就一定發財啦。咁樣呢個咧一定係古代人發明出嚟捉精靈嘅啦。咁所以話咧，寵物小精靈古代人發明出嚟嘅，一啲都冇錯。呢個杯咧就非常之有意思啊！一輩子平安喜樂一輩子平安喜樂。串你的人，帅哥美女，往里面走一走，看一看，找一找你的专属名。